鮮茄豬扒會意粉、雪糕紅豆冰。今集重點，用咩步驟令到一個人或者一家人平日放工之後都可以極速開餐？落啲乜嘢代替鬆肉粉、梳打粉？好簡單咁令豬扒又腍又多汁。點樣將上集嘅蒜蓉汁、黑椒汁變成熒光鮮茄汁？廣告之後，一齊將屋企變成茶餐廳啦！喺外國唔想成日病，最好就係補充足夠嘅營養。好開心收到香港品牌草基官方網站 Say No More 嘅保健品。我成日休息唔夠，自從食咗草基靈芝孢子，抵抗力強咗，病少咗，仲精神咗。佢破壁率高達98%，腸胃直接吸收。草基蟲草 CS4， 有朋友食咗2個禮拜，鼻敏有明顯改善，仲幫佢止咳。我因為太少運動，成日覺得好攰，食咗精神好咗，好瞓咗。佢嘅配方補而不燥，平時拆開膠囊加入湯水或者粥裏面食一樣得。中意食嘢嘅話，最怕就係三高。草基活心丸可以降三高，中醫都有推薦。平時喺外國好難買到嘅中式保健品、養生湯包都可以喺 Say No More 買到。而家喺 Say No More 埋單，用我嘅專屬優惠，登記會員即送養生湯包，買滿350蚊再減50蚊，買滿688蚊全球免運費。詳情去 description box 裏面嘅連結了解多啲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梁子玲，今集係上集黑椒汁、蒜蓉汁嘅延續，由扒房嚟到靈記茶餐廳。我喺屋村長大，以前喺香港，成日同屋企人去屋企樓下間茶餐廳。我中意嗌茄汁豬扒會意粉，如果可以嗌埋紅豆冰，就會好似買完玩具咁開心。嚟到英國，我已經就快5年冇食過佢哋，等我就地取材，重拾呢份童年回憶。包括豬扒、意粉、熒光汁。我哋先由醃豬扒開始講起。喺英國超級市場有2款豬扒都啱用。第一款係 pork loin， 係豬腰嘅位置。佢嘅優點係比較平，好多香港茶餐廳都會用佢。不過就比較瘦，冇乜脂肪，肉質會乾啲、柴啲，對新手嚟講唔容易煮到又腍又滑。呢一盒2磅89，係英國嘅本地豬肉。第二款就係 pork shoulder steak， 豬嘅膊頭位置又叫做梅頭。整叉燒嘅話，通常會用佢。佢比 pork loin 脂肪分布平均啲，肉質贏喺起跑線 ，juicy 啲、腍啲。我自己都中意用佢。對新手嚟講，容易啲煮到又腍又多汁。不過佢就比 pork loin 貴少少。呢一盒3磅99，都係4塊，都係英國本地豬。打開包裝，有4塊豬扒，塊塊都好似手掌咁大，一隻手指咁厚。趁今次煮豬扒，溫故知新下，點解有人會覺得英國嘅豬食落比較酥？Boar taint， 公豬異味，主要嚟自呢2種化合物，一種係公豬求偶嗰陣釋放嘅化合物，另一種係公豬母豬都有嘅代謝物，2種都會累積喺脂肪裏面。好多歐洲同亞洲嘅國家會閹咗啲豬仔，去減少 boar taint。不過英國重視動物權益，大部分嘅豬都唔會被閹割，亦因為咁，有人覺得英國嘅豬肉特別大味道。食咗幾年，我都越嚟越習慣英國豬肉嘅味道。如果覺得唔慣，可以試下揀瘦啲嘅部位，例如 pork loin。我用鉸剪喺邊邊剪5-6下，目的係令豬扒煎嗰陣唔會攣起，受熱一致啲，賣相又靚啲。想拍豬扒嘅話，我會用一支木棍由左至右揼鬆塊豬扒。奧地利人整維也納炸牛扒、炸豬扒都會咁做。觀察下肌肉纖維嘅方向，益民去拍，塊豬扒會越拍越大，目的係拍出一塊厚薄一致嘅豬扒。我習慣淨係用手腕嘅力，長時間打起上嚟就唔似用手臂打咁攰。揼咗一陣，豬扒明顯大塊咗好多，豬扒薄啲，易啲熟，表面就冇咁容易 overcooked。然後開始醃。想方便嘅話，呢一個區域都好幫到手。例如我中意用呢一隻 garlic granules 蒜粒，佢100% 由蒜頭整，65p 一樽，英國做嘅。準備一個盤，直接將調味料放入去，醃4塊梅頭。我用咗蠔油、生抽，有時都會轉下魚露、紹興酒同埋蒜粉，攪勻晒。跟住放豬扒入去，順便撳下按摩下，
然後打隻雞蛋。佢就係令豬扒唔需要落梳打粉、鬆肉粉都可以好腍，唔會硬掘掘嘅關鍵。雞蛋含有溶菌酶，呢種 enzyme 可以分解肌肉裏面嘅 protein， 令豬扒腍啲滑啲。雖然比起梳打粉，雞蛋嘅鬆肉效果冇咁明顯，不過對於唔想用梳打粉嘅朋友，不失為一個選擇。將雞蛋倒入去，兩面都搽勻晒，最後撲埋少少 plain flour 普通麵粉，煎嗰陣再香啲脆啲。有啲做法會落啲油封住水分，不過我覺得就咁用保鮮紙包實都做到呢個效果，而且梅頭本身有好多脂肪，我就唔再落油啦。好似 full mask 咁貼實豬扒，放入雪櫃醃8個鐘以上，俾足夠時間啲雞蛋產生化學反應，令豬扒變腍，同埋等調味料慢慢滲入豬扒裏面，更加入味。同生活上好多問題一樣，欲速則不達。我通常喺朝早返工之前，早15分鐘起身醃豬扒，放工返到屋企就有得食。然後輪到第二 part 煮意粉。我做過唔同餐廳嘅廚師，有啲餐廳嘅意粉即叫即烚，出餐時間會長啲；有啲餐廳流水線咁砌快餐，客人等幾分鐘就有得食。今集我分享嘅係參考快餐嘅做法，務求平日收工又或者要煮俾好多人食嗰陣，可以極速開飯。香港曾經作為英國嘅殖民地，茶餐廳賣平民西餐，燴意粉、湯意粉都大受歡迎。喺英國超級市場有好多唔同款式嘅意粉，又平又貴，佢哋又有咩分別呢？ Pasta 係點樣整出嚟嘅呢？佢係由 semolina 呢一隻黃黃地色嘅 durum wheat 加水之後變成唔同嘅形狀。乾嘅意粉就係要由新鮮嘅意粉 dry 佢。有啲意粉我哋見到橙色嘅，睇落好膠好 shiny， 有啲好淺色，有啲粉喺上面。佢哋嘅分別就係源自曬乾嘅過程快定慢。整完啲意粉出嚟，嗱嗱聲整乾晒佢，用好高溫幾個鐘頭就將新鮮嘅意粉變成咁樣乾咗，會令到啲意粉變咗好深色、橙色、好膠咁嘅質地。想 keep 住個 pasta 質地好啲，會慢慢風乾佢18個鐘至到36個鐘，低溫慢慢整乾。通常越淺色、白白地色嘅意粉，佢會賣得比較貴，因為佢製作成本比較高。好處就係 semolina 嘅味香啲。其實喺包裝上面會話到俾我哋聽點樣分辨快速風乾定係慢速風乾。譬如呢一包後面佢講5個點，佢係用 best durum wheat， 佢係 slow drying， 用 cold mountain water、bronze drawing， 即係佢壓出嚟個器材係銅嚟嘅。有一啲意粉會用膠壓出嚟，呢啲細微嘅因素亦都會令到意粉最後嘅 outcome 唔同。好多包裝都會列明呢幾點，我買意粉嗰陣，每次都會認真睇一睇。今次整茶餐廳快餐，我平同貴嘅意粉都試過，自己覺得呢隻平平地嘅意粉比較接近。呢一包 28p， 口味好過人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唔同類型嘅意粉，揀自己中意嘅。首先準備一個大煲，煮一包500g 嘅意粉，我用2公升水。我一個人一餐大約食150g 意粉。如果你同我食量差唔多，一包意粉大概夠2個大人加2個小朋友一家人食，一次過煮晒啱啱好。如果一個人食，我都習慣一次過煮晒，再分2-3餐食，可以幫我慳翻好多時間。然後落2斤鹽，唔使擔心會太鹹，因為水嘅份量好多，所以啲意粉都吸唔晒咁多鹽。至於油，我就唔會落，陣間再講下點解。水滾之後，梅花間竹咁放意粉入去，可以避免意粉黐埋一齊。隔1-2分鐘攪一攪，令意粉條條分明，同埋唔會黐底。意粉一路煮，一路吸收少少鹹味，一路由外至內變腍。呢包意粉包裝寫要煮9分鐘，上碟之前我仲要炒下佢，咁我就唔煮足9分鐘，煮到7-8分鐘嘅時候，拎一條試下味，介乎煮熟又唔會太腍嘅狀態，我就拎佢去 drain。準備一個 colander 筲箕，將意粉 drain， 倒走熱水。如果意粉係即煮即食，我就唔會做呢一步。大家對另一種做法有興趣嘅話，歡迎話我知啊。
然後用凍水令意粉迅速降溫。呢個動作有兩個目的：第一，停止意粉繼續受熱；第二，令意粉盡快離開danger zone，攝氏8度至63度，避免細菌滋生。當意粉攤凍晒，我將佢哋放入一個大碗。呢個時候先至加一圈油，撈勻晒，可以 keep 住啲意粉條條分明。頭先太早落嘅話，過完冷河所剩無幾，就冇咗落油嘅意義。最後用一張細嘅保鮮紙貼實意粉，再用一張大嘅保鮮紙封好個碗。咁意粉就算擺喺雪櫃2-3日都唔會變乾。呢個做法係我做過廚師嘅英國餐廳、德國餐廳都會用，好處係出餐快好多，就算要一次過煮幾百人份量都冇問題。而喺屋企，我會 plan 喺禮拜日夜晚時間鬆動啲嗰陣，烚好意粉，禮拜一、禮拜二收工一返到屋企，食幾多炒幾多，好快可以開飯，唔使將所有嘢逼晒喺放工放學之後做咁攰。上集煮完蒜蓉汁、黑椒汁，見到好多觀眾已經煮咗，仲喺 Instagram tag 咗我，大家仲喺留言區召喚熒光鮮茄汁，一理通百理明，其實只要加埋洋蔥同埋番茄就可以召喚佢出嚟啦。兩個人食，我用2個番茄，番茄圓碌碌，好易喺砧板碌嚟碌去，切起嚟有啲危險，只要反轉放，番茄會穩陣好多。落底一刀，一開二，再將最平嗰面貼實砧板，切成3件，安全又輕鬆。洋蔥我淨係要半個，同樣地將最平嗰面貼實砧板，今次切成絲，切到最後1/3，轉90度，繼續切，又可以輕鬆安全切好洋蔥。我仲準備咗少少乾葱蒜頭，順住落鑊嘅次序排好，煮嗰陣壓力細好多。最後加埋個汁，茄膏、美極同喼汁，上集都詳細分享過，今集就唔重複啦。我用咗蠔油、美極、喼汁同埋紹興酒，攪勻晒，再落600毫升水。首先中火炒香洋蔥，炒出香味，腍腍地少少金黃色，然後落蒜蓉乾葱 ，keep 住中火兜幾下。有香味之後落埋番茄，俾啲番茄煎一陣，煎到少少金黃色。再擠1湯羹茄膏，都係炒勻晒，保持中火等每種材料釋放出香味。最後倒晒預先較好嘅調味料入去，轉大火煮熱個汁，間唔中攪下佢，受熱均勻啲。開始微微咁滾嗰陣，轉翻個細火 simmer。慢煮2-3分鐘，等所有味道 blend 埋一齊，試下個味，搞掂味道就開始煮結個汁。同上集一樣，整定個麵撈，用熱油撈勻麵粉。想詳細啲知道麵撈點樣整，歡迎重溫翻上集嘅呢一段。加1羹攪勻佢，加1羹攪勻佢。麵粉入面嘅 starch 澱粉喺有水嘅情況下受熱，會發生 starch gelatinization， 於是個汁會變到越嚟越結。煲粥會變結嘅道理都係一樣。收到一啲留言問，子玲可唔可以用粟粉水打芡代替麵撈呢？等我哋一齊做個實驗啊！喺落麵撈嘅時候，改落粟粉水，同樣都係落少少攪下佢，落少少攪下佢。醬汁的確會變到越嚟越結，因為 corn flour 粟粉即係粟米嘅澱粉，裏面同樣都有 starch。澱粉，所以同樣進行咗 starch gelatinization， 只不過喺色澤同口感方面，落粟粉嘅醬汁會晶瑩剔透啲，口感滑捋捋啲；而落麵粉嘅醬汁會啞身啲，唔會滑潺潺。我通常用粟粉水煮粟米羹、粟米斑腩飯呢類比較晶瑩剔透嘅汁，而蒜蓉汁、黑椒汁、熒光鮮茄汁就會用翻麵撈。結論就係用粟粉水打芡，雖然可以煮結個汁，但係就冇辦法100% 還原茶餐廳嗰種口感。個味搞掂，結到又搞掂，落埋最後一樣材料就搞掂。佢就係令到個汁變咗熒光色嘅功臣 evaporated milk。個汁一加淡奶之後，鮮紅色嘅茄膏裝埋米白色嘅淡奶，1秒就撞出獨一無二、好搶眼嘅熒光色。對於由細食到大嘅我嚟講，望見呢種熒光汁，實在有一份難以形容嘅親切感。我中意咁嘅顏色，落咗3羹淡奶。如果你回憶中嘅顏色淺啲，就加多啲花奶；深啲就補翻少少老抽，自由發揮。就係咁。
熒光鮮茄汁大功告成，唔係即刻食嘅話，裝起佢，攤凍晒之後放入雪櫃，可以 keep 2-3日。以上就係好多茶餐廳、快餐店開門之前做好晒嘅準備功夫，等開門接 order 之後就可以好快手咁，幾分鐘出好多份快餐。收工一返到屋企就好似開鋪咁，準備好條流水線。首先由雪櫃拎翻晒啲豬扒、意粉同醬汁出嚟，等煮嗰陣材料唔會凍冰冰。第一步係炒意粉，開中火，意粉直接落鑊，炒熱翻佢哋。因為意粉本身已經有一層油包住，所以我冇再落油都唔會黐底。炒一陣，意粉熱咗之後會越嚟越容易散開，同埋有少少香味。加一茶羹味極，令意粉惹味啲，兜幾下炒勻佢，加多圈茄汁，令意粉酸酸甜甜，仲變到紅卜卜。最後我自己中意蒜香味重啲，揼少少 garlic granules， 全部炒勻晒，食幾多炒幾多，炒到意粉熱辣辣就可以上碟。第二步煎豬扒，用翻同一個 pan， 加啲油，開大火將豬扒放入 pan 裏面，先煎一面。唔需要反來反去，耐心將一面煎到金黃色。呢個厚度我煎咗4分鐘。4分鐘之後反轉，豬扒顏色相當吸引。剪過嘅豬扒唔會攣起 ，keep 住又平又大塊。以我個 pan 嘅大細，我一次過最多煎2塊，留翻啲空間唔好密質質。豬扒煎出嚟會脆啲香啲。另一面都係煎4分鐘。4分鐘之後，豬扒接近全熟，我熄火，繼續留豬扒喺 pan 入面。俾佢 rest 5分鐘，餘溫會將豬扒完全煮熟。一邊 rest 一邊煮熱埋個熒光鮮茄汁，然後上碟喺茄汁意粉上面鋪2塊大豬扒，再淋埋熱辣辣嘅熒光汁。鮮茄豬扒燴意粉有得食啦！用雞蛋長時間醃過嘅豬扒，一切落去就 feel 到好腍，腍之餘亦好彈牙，唔會腍到鬆泡泡，邊邊位仲脆脆地。咁樣醃咁樣煎嘅豬扒好百搭，例如換做上集嘅蒜蓉汁、黑椒汁，第時開飯又多個選擇。意粉撈埋熒光汁，1秒置身喺茶餐廳咁。我會煮多啲菜伴碟，均衡啲又豐富啲。禮拜日有時間準備定流水線，禮拜1、2收工返到屋企，煎兩煎，炒兩炒就可以開飯。我喺英國日頭要去返工，夜晚放工返屋企要剪片拍片，仲要買餸煮飯做家務。呢種分配時間嘅方法，幫我喺好忙嘅生活裏面既慳到時間，又食得開心。再開心啲，餐茶轉埋特飲雪糕紅豆冰。咁耐以嚟，我都仲未喺英國超級市場見到香港食開嘅紅豆，最接近嘅都係見到 red kidney bean。不過我就覺得佢比較大粒，同埋如果係乾嗰種，要烚好耐先會腍。於是我就揾下，發現呢一種罐裝嘅 black beans， 呢一罐 49p 喺英國包裝。呢隻罐裝 black beans 倒出嚟之後係棗紅色，啲豆本身已經煮腍咗，一撳就爛，仲起晒沙。因為佢本身冇甜味，所以我落1斤黑糖，中火煮5分鐘，等啲糖溶晒，我就熄火擺埋一邊，由佢攤凍。攤凍晒之後就可以用嚟整紅豆冰。準備一個高身少少嘅杯，滗幾斤豆入去，加啲碎冰。落2-3斤整熒光汁用剩嘅淡奶，再溝啲鮮奶，留翻少少位，放定飲筒同匙羹入去，最後放埋雲呢拿雪糕，咁就極速搞掂呢杯茶餐廳特飲雪糕紅豆冰。一啖雪糕，一啖紅豆，為今個夏天揭開序幕。雖然比喺香港食到嘅紅豆，呢罐 black beans 大粒少少，但係咁易買，咁易整，味道又接近，我已經好滿足啦。呢個快餐連餐飲，全部材料都唔貴，加埋今集嘅時間分配方法，希望鼓勵到以前唔使成日煮飯嘅朋友，就算好忙嗰陣要煮飯俾自己食，甚至成班人食，都更加有信心 handle 到。可以用熟悉嘅味道，令自己或者身邊嘅人返到屋企，將嗰日嘅煩惱一掃而空，就係我作為一家之主最大嘅滿足感。今次想問下大家，平時煮飯最常遇到嘅困難係咩呢？留言分享下，集思廣益，一齊睇下有咩解決方法啦！
想支持我哋嘅製作，歡迎加入成為會員，或者試下右下角嘅超級感謝功能，亦可以 share 俾多啲親戚朋友睇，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